你想做企業家，行到咁遠喺度發夢，而家行到嗰一步點做呢？其實社會上有好多嘅步俾你行。譬如我自己就有一個好深刻嘅例子呢，我成日會同好多家長分享，你要首先睇下你嘅小朋友嘅能力，頭太大頭太細呢，可能唔適合。我有2個朋友嘅小朋友，2個呢都係兜轉呢，後尾呢就去咗美國嗰度讀第一個學位。唔知讀乜啊？有啲係讀音樂，有啲係讀哲學咁樣啦，即係可能都唔係讀啲好市場好高嘅一個學位，即刻一畢業出嚟揾到嘢做嗰隻。但係咧，佢去嗰度讀咗個學位之後咧，佢成績唔錯，翻嚟有啲諗下，決定轉去一個專業嘅學科，於是乎就走嚟我哋嗰度報名。有一個咧就去咗港大，當時去港大讀咩咧？佢讀咗一個學位咧，佢都因為中意港大就讀 LLB。另外一個咧就即係走嚟我哋城大啦，佢可能覺得因為城大如果相比下，我哋覺得即係呢個實事求是，佢要求成績相對係低啲咁多，咁佢自己考慮佢就報我哋嗰度。結果咧2個人嘅分別係咩咧？其實2個人都唔係最叻嘅同學嚟嘅，佢本身我相信佢喺大學喺中學一定唔係最叻嘅同學，但係咧。因為咧，小魚入咗大池，大魚入咗小池咧，嗰個可以提供到俾你嘅機會咧，原來相差好遠。可能一個只要英文好嘅人入咗去一個學系，佢有好多發揮嘅機會，尤其是佢喺美國咧就有2-3年嘅 exposure。結果咧，嗰個同學咧就俾唔同嘅老師揀中咗喺我哋嗰個學系，又去維也納啦，又去邊度比賽啦，直情改變咗佢人生。今年畢業嘅時候咧，竟然咧仲可以去外國攞埋全國際嘅大獎，攞第2嘅 JASSA 嘅 Best Movement。佢冇去發夢都冇諗過，佢讀緊中學嗰陣時根本冇咁嘅機會。不過咧，因為咧佢入咗，我哋認為都唔係最好嘅，結果佢喺嗰度，佢好多機會俾佢發揮，好多 opportunity。另外嗰位同學咧，最後咧係入唔到 PCLL。佢入咗去咧，佢又覺得自己又係平平無奇，又發揮唔到，亦都冇乜人咧發現，冇乜老師覺得佢好特別，又唔係最差，又唔係最好，於是乎佢平平無奇。但係咧，跟住咧就入唔到 PCLL。個結果係咩咧？做唔到律師。因為喺香港你讀3年咧嘥時間，最後讀唔到 PCL 就即係嘥時間。所以咧，我想同大家講咧，有時父母咧，你一定要考慮你嘅小朋友嘅能力、個性。佢行呢個選擇學科嘅第一步咧，可能都未必揾得清嘅。但係你要首先讓佢咧有好多機會咧去發揮佢自己。嗱，我自己可以講，我都話我最希望係做醫生。因為咧，老師俾我就係呢個意見啊嘛，結果咧我就做唔到醫生啦。結果咧我就兜轉，我就喺理工大學讀咗1年，讀 occupational therapist， 叫做職業治療。嗰時又揾啲書讀啦，讀下都好啦咁。咁結果咧就原來你發現咧唔係淨係讀書咁簡單，你一定要睇下第日你讀完呢一科，你將來係做乜嘢。咁我咧就去咗醫院嗰度做 placement 咧。嗰陣時一開工就做 hip placement， 我一去醫院咧就見到啲血就暈咗啦。我俾個師兄笑啦 ，This job doesn't fit you。我真係即刻就暈咗，嚇到見到血，原來咧我見血就得。咁你仲諗住去做醫生，根本唔可能。但係冇呢個理解，所以一個年青人要諗將來自己做咩嘅時候咧，其實好重要咧。你要諗，譬如我入新聞系，我第日係做記者，記者嘅生涯係啲乜嘢？你而家投資3年，你係咪最後個終點係想做呢一樣嘢？諗得好清楚。如果諗得未夠清楚，其實讀普通嘅學科嘅學位並唔係一個壞事，因為你可以轉第2行。你讀第2個學位嘅時候，你可以轉第2行。其實咧喺人生嘅路嘅一開始咧，可能好多父母都會將自己想做咩嘢咧，就擺咗俾個小朋友。但係個小朋友咧，我聽到好多讀完之後咧，有啲讀牙科，諗住讀牙科咧就好多錢，有啲係讀會計，讀完之後咧都係唔做嘅。
佢最後都係要做翻自己喜歡嘅嘢。所以咧，父母咧有時我哋要接受一個現實咧，就係、究竟個年青人最想做乜嘢咧？我好深刻嘅，做餅都可以成功咧，就真係嗰個係一個而家做餅成功咗嘅人士嚟嘅，佢開咗個 chain shop， 佢開個 chain shop， 但係佢一開始佢唔係入到大學，佢係要去就從學做餅開始去做得叻。嗱，呢一個咧係好重要嘅，好重要咧，就係、你要睇清楚究竟你嘅小朋友、你嘅仔女。將來佢最想做乜？如果佢話俾你聽，我根本就唔知道想做乜。而家台灣啱啱去完翻嚟，我嗰啲朋友咧就同我講，台灣咧就多咗好多有個花名，我哋再轉下一個嚇，叫做咧宅男宅女，住宅個宅，20歲、30歲咧，即係我坦白講，有我哋好多年青人喺度都係20歲、30歲又唔諗住自己要搬出去，就同屋企一齊住，慳翻租金，翻屋企有飯食。就全職嘅工作唔想做，到咗大學畢業生，淨係中意做 part time。嗱，嗰一代咧，我即刻同嗰個朋友講，我話我哋有責任，因為我哋就係父母。大時代都有啲咁多責任，但係冇理由推俾大時代，因為過去10年國際環境優越，根本佢哋冇期望，根本冇衝勁。我哋嗰代父母好辛苦，但係原來俾到我哋好大嘅鬥志，即係好似珍珠一樣，你越多浪去衝佢，佢將來走得出嚟，佢係越靚。我其實覺得而家呢一代要經歷金融海嘯成長嘅年青人，我哋起碼第二個代可能係競爭力強啲。而家你睇下世界嘅比較，日本啊、瑞士嗰啲國家呢一代嘅年青人又係競爭力好低。因為佢嘅父母太勤力㗎，而家咧就最競爭力嘅啲人就話內地，個個都仲話我而家要做企業家，做企業家真係唔一定要讀大學㗎喎，真係你要揾到一個路咧，你就睇到個 opportunity 咧，你就要一路鋪路，點樣成為嗰個行業嘅專家，嗰個就好重要喎。所以咧，而家逆境，我調翻轉頭睇，真係一個好事。真係俾呢一代咧，去真係諗下咧，喂，你唔靠自己嗰雙手咧，爸爸媽媽有啲嘢爆破咗啦嚇，嗰啲乜嘢股咩股，冇得留俾你啊！你唔該你勤力啲。其實成代人啊，成代人都需要呢種刺激。呢一個咧，如果唔係咧，香港根本就算冇金融海嘯咧，我哋都俾其他國家嘅年青一代掩蓋咗。新加坡又係，新加坡就仲慘啊！14歲。連開杯咖啡都唔識，讀書好叻啊，中英文好叻，你點樣去幫人哋競爭？我諗人生嘅路行得越遠咧，我哋知道成功嘅要素咧係同人相處。即係如果缺少咗同人相處，你將來要升得高啲咧都唔掂。你升到總裁都唔掂，總裁就係要同上上下下去相處，成個人嗰個 skill。所以咧，你哋記住咧，所謂能力啊，唔係淨係學位嘅。我哋而家請人，我哋有時做僱主睇人都係一樣嘅。我其實而家請人已經唔係睇佢係咩學位，因為人人都有學位嘅香港。我反為真係要睇翻佢有啲咩經驗。我有請副學士嘅幫我咧，佢又好勤力㗎，佢跟住又繼續讀。咁副學士我都接觸好多喎。我其實咧，我乜嘢學位嘅我都教好多㗎嚇。咁咧，我諗咧幾個重要嘅日子，頭先已經講咗啦嚇，我哋再揭落去。